又俾咗你 f(x) 嘅內容嘅當項式，然之後另外再話俾你聽咧，x 減4就係 f(x) 嘅 factor，即係話係佢嘅因式。其實呢句説話咧有幾個含義，第一係暗示咗 f(x) 其實係一個被除數嚟嘅，亦都講緊咧 x 減4咧其實係一個除式嚟嘅。而 factor 咧嘅意思即係話咧佢係因數，冇任何嘅餘數，又或者咁講個餘數係等於0㗎。咁所以咧一見到呢個句式咧，我哋應該好快地諗起咧 remainder theorem。嗱，至於 remainder theorem 咧嘅原理係啲乜嘢咧？你可以詳細睇下咧第14條或者第15條嘅講解嘅。簡單嘅操作咧就係講緊，當咧 f(x) 係被咧 x 減4去除嘅時候，嗱 divided by 後邊嗰個就係除式啦。望住個除式，逼佢等於0。然之後睇下當 x 等於咩數值嘅時候，成個除式會等於0咧，就係當 x 等於 a 啦。我哋就會將呢個 a 代落去咧成個當項式裏邊嘅 x 嘅數值裏頭，就能夠計到佢個 remainder。所以望住呢條式，其實我哋咧應該好快地咧寫到一條咧嘅等式，就係 f， 然之後望下 x 減4等於0 ，x 等於4，代 x 等於4就係 f4。就會等於 remainder 0咁解啦。咁但係咧呢句式咧，其實咧就係只係得個名啫，冇個餡嘅。你要再進一步嘅操作，就係將呢個 x 等於4咧擺落去個餡裏邊。當擺落去餡裏邊嘅時候，你見到啦，所有 x 嘅數值咧有晒，係爭在咧個 k 係唔知道，咁所以得翻一個 unknown 啊，咁我哋就能夠計到個 k 啦。好，至於 B 嗰題啊，佢咧就問啦，當 f(x) 被另外一個數去除嘅時候，即係話後邊呢個又係另外一個 divisor 喎，被佢除嘅時候，究竟個 remainder 係幾多咧？計翻 remainder 嘅數值，咁所以咧呢個成個句式咧就係講緊逼 x 減1，成個嘅 divisor 等於0，x 其實咧經過移項咧，你會見到啦。就會等於1/3，就將佢咧塞翻落去咧 x 呢個數字，我哋就可以咧成功地好快地計到咧個 remainder。咁 remainder 就會等於 f 嘅1/3，代翻落去相應嘅 x 嘅位置裏邊，然之後計翻個數字出嚟啦。